嗱1980幾年嗰陣時 Hong Kong U 畢業咧，就即係唔好啲講句就係天之驕子嘅。天之驕子。我所有嘅同學咧，唔係做政府嘅高級公務員咧，就 I-Bank 㗎，寫字樓啦、大集團啦，咁係唯獨得我一個人走去做麥當勞嘅。我即係一個好細嘅公司，我仲要係我加入去做分店嘅一個見習，洗廁所、煎漢堡包，咁托貨咁樣，咁就啲人真係當我怪獸咁睇嘅。我啲同學咧，心諗我哋咁，我阿媽同我阿爸、我阿嫲咧，反對，三個都激死，激死佢。即係我係嗱，你哋而家又話而家年青人反叛啦，我要話俾你聽，我係一個反叛年青人，我要做個1萬人嘅頭，然後我將佢哋改變。咁就最後咧喺我做咗20年咧，其實去到第15年咧，我已經去到麥當勞嘅管理層。嗰時我喺香港係副總裁啦，即係話仲要講啦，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其實我一路咧喺個中層嗰陣時咧，我知道一個人嘅力量係有限嘅。咁我喺個中層去到中高層一路咁做嗰陣時咧，我會一路物色啲同道中人，即係話我唔會覺得我係自己係一個啫，一定係有啲人咧會同我相同嘅諗法。咁我一路咧係呢度儲存我一個叫做政治能量啊！好多人都話係啊，麥當勞同 KFC 咧又打生打死嘅，冇錯。咁事實都係嘅，因為大家同一個市場咧都係快餐咧。我喺麥當勞嗰陣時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agenda 咧就係打低 KFC，仲有講白啲咧就係打到佢執笠。KFC 咧就係我覺得咧係一個喺我人生之中咧，即係成個職業生涯裏面咧，如果要我排名咧，呢個係我即係覺得係最大嘅成就啦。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每遇到一班人咧，佢哋所展現出嚟嘅集體行為、思想同文化咧，都好唔同。咁我都讚一讚 Starbucks 嘅，因為 Starbucks 我一嚟到之後咧，我覺得班同事咧好夾，大家嘅思維咧好相近，即係對我嚟講，好似一條魚去翻個水裡面咁樣嘅。咁呢個我就唔係賣花讚花香，呢個我係真係覺得。好，咁歡迎咧我哋 Stage Time 嘅聽眾同埋觀眾咧參與我哋3月份嘅 podcast 啊，我係 Marchie，咁節目主持人組織心理學家。今日咧非常之開心同埋榮幸咧，我請到一位認識咗好耐嘅朋友，而家咧係Starbucks 同埋 Shake Shack 嘅 General Manager Alan 喺我哋當中同我哋分享。Hi Alan， 你好。Hello Marchie，你好，係各位聽眾你哋好。我同你咧都相識咗一段幾長嘅日子啊！咁我記得我當初係一間美國嘅培訓顧問公司，當時咧就同你當時應該喺麥當勞相識同埋相遇。咁我即係輾轉咧就去咗好多國際知名嘅品牌啦，擔任 General Management 嘅工作。如果冇記錯你由麥當勞係去咗Triple O，right？ 跟住 KFC， 跟住係Pizza Hut， 跟住美心快餐。到而家就係 Shake Shack 同埋Starbucks 嘅 General Manager 啦，有冇記錯？冇，準確 ，OK， 非常之好。嗱，咁多品牌咧，我知你工作都好忙啊。你喜唔喜歡食快餐嘅 ？By the way， 喜歡㗎，喜歡。好多時候我都係食快餐㗎。咁多品牌有冇你至愛嘅快餐係？當然有啦，我其實至愛食 burger 嘅。咁你話係我比較中意食邊個 burger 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梗係 Shake Shack 啦。Shake Shack 一定係 Shake Shack， 係一定係。因為我自己有時 burger 引起啊，我自己都靜雞雞走去 Shake Shack 度食翻個 burger， 飲翻杯奶食。有冇被推介嘅 burger 啊 ？Shake Shack 梗係有啦，佢最好嘅梗係個原本嘅原裝口味啦。Shack 我就咁叫 Shack burger 咁另外嘅而家做啲廣告啦 ，LTO 就係我哋做緊呢個 French Onion Soup 嘅burger， 呢個係新口味啊，試下我推介嘅。推介，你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品牌嘅過程嚇。其實喺每個品牌嘅轉變裏邊咧，其中我哋話去轉條跑道啦。你通常你會考慮啲乜嘢咧？當你 make 個 change of 你嘅 career 嘅時候，其實轉跑道咧有時好得意嘅，即係喺我嘅 career 裏面咧，你話如果講真咧，我冇刻意轉跑道嘅每一次。當我每做一份工作咧，我其實好天真地咧，我都想做到退休嘅。即係呢個就算我嗰時啱啱大學畢業，20零歲啦，咁我第一份工就係麥當勞，就一做咗20年。但係其實咧，你話有冇厭咧？冇啊！其實因為我一路20年咧，從來冇厭過份工，就越嚟越中意。嗰時我以為我會做到退休嘅，即係話如果做到退休，可能再做多20幾年咁。
咁即係我到走嗰之前嗰一刻咧，其實我一路都諗緊我會繼續做，可能做多20年直到退休。咁當然有啲事故啦，咁啊變遷啦，咁我就離開咗麥當勞啦。咁跟住輾轉咧去咗 Triple O's 啦。咁 Triple O's 都係一個中轉站嚟嘅嚇。咁就嗰時因為我去一路等緊呢個機會咧，去適合自己嘅，即係因為 Triple O's 始終係細嘅公司啦，佢得6個 outlet， 麥當勞係200幾，咁對我嚟講，即係個後生嘅 management， 佢即係一定我唔會話做一世 Triple O's 嘅，係一個中轉站啦。咁啊輾轉咧就去咗 KFC， 但係 KFC 嗰陣時我一做咧都係諗住做退休，諗住一世嘅。係啊，即係我個人唔係咁 jumpy 嘅，我 once 我即係愛上咗一個工作咧，我真係會一路咁做，一路咁做落去。咁直至咧去到我覺得咧，可能個背後有啲力量，或者個天有啲力量咧，佢會同你做啲安排嘅。係。咁頭先講啦，麥當勞我諗住做到退休，但係去到做咗20年嗰陣時咧，就發生咗啲事，令到我覺得我要離開啦。咁嗰啲就唔喺呢個詳細講啦。咁但係咧都係有啲 push factor 令到咁既然呢個工作去到呢個 stage， 咁我冇辦法啦，都要去做第二啲嘢啦。咁去到 KFC 咧，其實我一路做，然後你話點解轉咗去 Pizza Hut 啊？其實係都係同一個 group。KFC 同 Pizza Hut 喺香港咧都係 under Jardine 嘅。咁我因為喺 KFC 做咗啲成績出嚟啦，咁 Jardine 嘅 management 咧睇到，咦 Alan 你不如去 Pizza Hut 啦，因為 Pizza Hut 個CEO 退休。咁我都係即係佢哋邀請我過去，咁我都好啊，做咗8年 KFC 啊，咁不如試下 Pizza Hut 啦。但係做咗2年之後咧，其實咧喺 Pizza Hut 我都係諗住退休嘅，即係做到最尾係啦。我即係話諗，即係從係每一份工我唔會話除咗 Triple O's 即係對我嚟講係個中轉站，其他嘅工作咧我係認真嘅，即係話每一份工我都係想全力係做到最後嘅。咁但係喺 Pizza Hut 我做咗2年之後咧。美心集團咧，伍生咧就向我招手。咁我同伍生咧之前都識嘅，咁即係有啲場合識咗。咁佢叫咗我一次㗎啦。咁之後幾年之後，第2次再叫我咧，我覺得咦都係時候即係既然伍生咁欣賞你，咁有誠意，咁我好啦，咁我轉啦。咁所以我就過咗美心，但係其實都唔係話辭職過嘅喎，因為唔係我有個好啲嘅工作，所以咧我就辭職咁過。其實咧，因為美心集團同 Jardine， 大家如果行內人都知，其實都係有呢個 shareholding 嘅關係，所以對我嚟講都係一個 transfer 嚟。咁去到美心啦，一路做到而家啦。我先喺快餐嗰度做咗2年啦，然後最後就過咗嚟 Starbucks 啦，然後 take up 埋 Shake Shack 啦。咁所以話每一個轉變咧，都唔係我一個話好刻意我做厭咗一樣嘢去改嘅想轉嘅，而係我去到某一個程度咧，係嗰個情勢咧，令到我覺得個機會嚟咧，令到我覺得咧係需要去迎合嗰個轉變同機會咯。咁係直到去到呢刻咧，我都可以好肯定咁話俾大家聽咧，直到佢退休咧，我都好想做到佢。不過 who knows 啊，即係聽你咁講，你嘅 path 聽落似乎好似係上天嘅引領下，去到某個部分嘅時候會開道門。咁調翻轉喺個工作裏邊，你會最重視會係啲咩嘅元素咧？令你我諗係啦，有啲咩你覺得好緊要咧？對你嚟講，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定咧嗰個公司同埋同我做嘢嘅人咧，嗰個文化啦，或者係個思維啊，做嘢嘅方式咧係好夾，呢個係我第一個考慮嘅。即係話好多人話轉工啊，梗係人人都想高啲人工啊，升職啊咁。其實呢個咧從來都係我第2、第3個考慮嚟嘅。明白啊，唔係話嫌錢聲，錢就梗係即係都要有流出啦。咁但係咧，我又唔會話我去邊度我要加幾多%人工，我從來冇講嘅。我去每一份工咧，你俾幾多啊？我聽咗之後，OK 啦，咁我就係㗎啦。所以話酬勞方面我都唔係一個大考慮，但係我最大考慮咧就係嗰個公司本身嗰個文化啦，同埋一齊做嗰班人咧係咪夾？咁 happen 咧，我去每次我嘅選擇咧都係幾正確。OK，
咁我哋講有陣時啲磁場都互相吸引嚇，你有咩嘅磁場，可能都吸引翻，或者去孕育咗一個咩嘅文化。咁啊，聽你呢個都係好緊要啊，即係揾到你自己嘅我哋叫 meaning 啦，instead of money 咁簡單。咁你頭先亦都講，即係咁多唔同品牌啦，都文化我諗都幾唔同喎。有冇邊一個經歷啊？邊一個公司嘅文化你要好大嘅適應咧？亦都個挑戰好大，你要去扭轉嘅咧？其實咧呢個問題，我首先咧要拆解下先。你話邊個品牌嘅文化點樣適唔適應咧？其實我覺得咧係好彩地啦，我每一個品牌我做嘅品牌啦，例如麥當勞啊、KFC 啊、Starbucks 啊、Shake Shack 啊，佢哋都比較係西式啲嘅。咁佢哋嗰個佢哋個文化咧。即係話，如果以總公司或者佢本身品牌嘅文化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共通點嘅。例如話，個個都會以嗰個 quality 為先嘅，即係食品嘅品質為先嘅，亦都以顧客為先嘅。如果喺僱員方面咧，永遠都係要對啲僱員係好啦 ，care 佢哋啦，就要去多啲去recognize 啊 ，motivate 啊呢一類嘅嘢，其實大家都好相似嘅，即係冇乜兩樣嘅。但係咧，我覺得咧，如果答翻你個問題咧，我唔會 differentiate 話邊個品牌我覺得唔適應啦。我覺得係邊間公司反而係，因為每個品牌喺各個地區都有唔同嘅市場，亦都係唔同嘅公司嚟嘅。咁佢嗰個公司裏面咧，亦都係唔同嘅管理層啦，唔同嘅一班人啦。而嗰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每遇到一班人咧。佢哋所展現出嚟嘅集體行為、思想同文化咧，都好唔同。咁有時咧，我會覺得咦幾好喎，咁就 ride on 啦，就覺得好適應啦。咁我都讚一讚 Starbucks 嘅，因為 Starbucks 咧，我一嚟到之後咧，我覺得班同事咧好夾，大家嘅思維咧好相近，即係對我嚟講，好似一條魚去翻個水裡面咁樣嘅。咁。呢個我就唔係賣花讚花香，呢個我係真係覺得係嘅。但係如果係你話有啲乜嘢喺邊間公司就遇到一啲我覺得即係比較難搞，然後我需要去落力去做啲嘢嘅咧，有兩個 occasion 啦。第一個咧就係麥當勞，就係1980幾年咧加入麥當勞嗰陣時咧，嗰時啱啱年青畢業啦，咁就加入去喺個分店嘅個層面，我係從分店嘅見習開始嘅。洗廁所啊，煎漢堡包啊，take order， 即係咩都做噶啦，全部都要做。happen 咧，我嗰間分店咧，啲人咧係好開心嘅，即係好夾嘅。咁我所以先至留咗落嚟咁開始中意咗麥當勞。咁但係做落去咧，開始做到2-3年之後啦，去到一啲中層度咧，開始咧就發現咧有啲唔妥。即係話咧，咦？點解麥當勞所提倡嘅頭先我所講嘅價值，咦？點解有啲地方唔係好兌現咧？或者有啲人唔係咁諗咧？咁嗰時我都遇到困難嘅，即係話我即係唔講名啦，即係唔好意思。係啊，唔係咁嘅，即係話有一群嘅人咧，佢哋係個集體思維都幾傳統，以前啲古老式嘅管理，即係話 top down 啦。一言堂啦，同埋咧埋堆啦，就如果講升職咧，就要論資排輩啦，亦都要有關係啦。我嗰時好 shock 嘅，即係話點解個西式嘅品牌國際連鎖，然後佢喺本書裏面寫到咁美好，點解現實裏邊好唔同咁嗰時咧，我採取個態度咧，就係話冇理由嘅，即係我去 question 事情應該係咁嘅。咁我即係嗰時我都好有決心嘅，即係年青嘅人咧，永遠都係比較有啲好嘅。我話今天我改變唔到，因為我係邊個啫？我係1萬人裏面嘅其中一個。但係咧嗰時我已經立志㗎啦，即係同自己講，我終有一日咧，我就做嗰1萬人，係啦，我要做個1萬人嘅頭，然後我將佢哋改變。咁其實最後咧喺我做咗20年咧，其實去到第15年咧，我已經去到麥當勞嘅管理層。嗰時我喺香港係副總裁啦，即係話俗語講啦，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啦。我嘅 boss 咧就好 support 我嘅，佢都係我同道中人，係好相信嗰啲 value 嘅。咁佢就放手俾我去搞，咁我就真係即係一步一步咁克服，去將嗰啲人改變咯。
呢個好有興趣喎，係你嗰個抱負好好啊！即係今日我唔能夠改變你，咁聽落似乎我去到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啦，咁係咪你會擁有當然多啲嘅權力啦，係啦，as 個大嘅頭啦，但係嗰個subculture 啊，嗰班同事嗰啲諗法啦，古老石山啊各樣，你話一步一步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點樣去扭轉或者改變呢啲嘅文化咧？我諗呢個都係好多企業都係面對住呢個挑戰。其實咧就唔係好戲劇性嘅，即係唔係好似啲做電視劇集咁，你有一日做咗阿頭，跟住咧你行出嚟，跟住學翻人就話：喂嗱，以後唔係咁嘅啦，唔係咁嘅。其實我一路咧喺個中層嗰陣時咧，我知道一個人嘅力量係有限嘅。咁我喺個中層去到中高層一路咁做嗰陣時咧，我會一路物色啲同道中人嘅，即係話我唔會覺得我係自己係一個啫，一定係有啲人咧會同我相同嘅諗法。咁我一路咧係呢度儲存我嘅一個叫做政治能量啊，即係話咧，慢慢我去到中層、高層等等咧，我其實已經有一班人係同我有相同嘅信念，大家願意一齊去到某個位置咧，我哋一齊改嗰啲嘢。咁同埋咧，我哋唔係去到頂去 overnight 去。係，其實我一度喺我自己嘅陣地，因為我去到 functional manager 或者就 as 一個 operations manager，即係營運經理咧，我都有自己嘅所謂地盤啦，即係話我自己我區，我影響唔到第二啲區啫。其實我開始喺我啲區裏面咧散播一啲正面嘅種子咯，即係話重視人才、公平啊。搞埋啲啊！喺我嘅管轄範圍裏面咧，我慢慢改變嗰啲人。咁到最後我去到頂嗰陣時咧，其實喺我嘅嗰個嘅政治能量咧，都已經幾高㗎啦。咁到時我到咗高層嗰陣時咧，其實我已經係可以 leverage 好多其他人嘅力量啦，去將最後嗰少少未肯改變嗰啲人咧去改變。咁聽你咁講咧，幾中意你呢個字啊，政治能量啊，即係呢一個即係心理學講係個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啊，或者 stakeholders management。咁啊，似乎你都聽你有個 vision，即係 one day 你 aspire to be 一個 senior 嘅 leader。At the same time 喺個旅程裏邊，你慢慢開始去建立啦你一啲同你價值理念相同嘅一啲嘅隊友啦，係啦，一齊我 one day 我哋去 make a change。以至於我哋聽你第二樣嘢就係喺可控嘅地方嚇，喺翻我自己嘅地盤先，係咪啊？做好咁可能跟住再 expand 去其他地方咧，係會比較更加容易嚇。而呢一個嘅方式咧，係咪最尾見到啲咩結果啊？你見到嗰啲人佢哋慢慢轉變，最大嘅原因係乜嘢咧？嗱，其實我覺得有部分人係現實嘅，即係話咧都要揾食嘅。即係話，既然而家個頭係咁係中意呢一套嘅，即係正面嘅文化嘅，我有啲人咧會覺得我要繼續工作嘅，我都要改變自己去繼續揾食㗎。嗱，當然有啲咁嘅人啦。另外，但係有啲咧係更加正面嘅咧，佢哋一路以嚟咧都覺得，其實都唔係咁好嘅，忍受住嘅。佢哋好似喺一個天黑嘅狀態嚟講，個天真係黑啦。到黎明來臨嗰陣時咧，其實個個都好歡迎呢個黎明嘅，即係話天光咧，佢哋最後我係最開心嘅地方咧，就係我建立咗一個咧好多人都好中意嘅地方咯，工作得開心嘅地方，會見到係公平啦，見到係open minded 啦，即係話啲人係願意去接受意見啦，一齊努力去做嘢啦，而冇私心啦。呢啲係佢哋人類嘅價值觀咧，我覺得好多人都會 buy in。我覺得好好啊，即係呢個係好似你講係一啲 virtuals 啦，喺個 workplace 裏邊，其實都係除咗個 business 好緊要啊，即係頭先你講一啲係一啲人嘅一啲基本價值同 values 啦。At the end，我諗如果聽你咁講，同時 feel 到咧，其實呢件事係應該係更加好，係啦，更加開心啦做嘢係啦。因為睇到嗰份嘅叫做美善啊。咁頭先你講呢個係一個故事啦，即係由你去 turn around 一個 subculture 啊，即係西方公司係啊嗰啲價值觀好好，咁呢個係一個好嘅例子。頭先你係仲有另一個故事係嘛？係咪就係 turn around 一個 business challenge？ 係啊 ，KFC 啦。KFC 咧就係我覺得咧係一個喺我人生之中咧，即係成個職業生涯裏面咧，如果要我排名咧，呢個係我即係覺得係最大嘅成就啦。OK， 即係因為 KFC 嗰陣時咧，少講咧就係我喺麥當勞嗰陣時咧，其實同 KFC 咧係一個天敵嚟。
係咯，對頭人。有行內人都話係啊，麥當勞同 KFC 咧打生打死。冇錯。咁事實都係嘅，因為大家同一個市場咧都係快餐咧。我喺麥當勞嗰陣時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agenda 咧就係打低 KFC。仲有講白啲咧就係打到佢執笠。係哇，好係啊，即係呢個唔係呢個商業世界都係。跟住去翻佢嗰度喎，跟住去咗 KFC 喎。OK， 好有趣。我離開麥當勞之前咧，其實已經都幾成功噶啦，即係話咧差唔多達到目標噶啦。咁但係唔知點解上天安排咧，就係唔想 KFC 消失喺香港啦。咁所以我就離咗麥當勞啦。咁但係離開咗麥當勞，我做咗Triple O's 做咗年零啦，最後去咗 KFC 啦。咁我初頭有啲 hesitation 嘅，但係 Headhunter 話不如你試下去拯救佢啦，因為你以前打得佢太緊要咧，佢而家就嚟出事，內傷都好緊要，係內傷都好緊要，出事即係意思係話我就嚟去喺香港會消失嘅啦。咁佢click 到我一樣嘢，佢話喂，你其實可以衰啲講嘅，你可以做救世主喎。即係話你可以令到一個品牌死亡，但係你可以救翻佢喎。咁話咁即係我俾佢咁樣叮一聲咧，點醒咗咧。咁咦，不如我試下啦。咁最後咧就真係 take up 咗呢個工作啦。我先至知道原來咧我當年喺麥當勞咧真係打得佢好慘。係detail 我唔講啦，但係我上任咗之後咧，其實我嘅估計咧就係如果佢喺3個月之內佢唔能夠 turn around咧，就會執笠。真係會，哇！咁結果就好成功。我上咗任之後，我睇到盤數噶嘛，即係上任唔知啦，但係上任睇到盤數，其實佢一路都蝕咗幾年錢㗎啦。明白。就如果再唔做翻啲嘢咧，真係會唔可以繼續咯。咁你個 first 90 days 做啲乜嘢咧？即係要扭轉喎，真係你都要 perform 到，係啊。其實頭嗰90日咧就好簡單做一樣嘢，因為我 operations 出身嘛。其實KFC 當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嗰個品質同埋服務，即係話啲品質差啦，服務唔好啦。咁其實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咧，令到啲顧客流失得好緊要嘅。咁對我嚟講係老本行啫，我就即係捲起衫袖啦。當時我都唔會覺得自己咩 CEO 啊，其實間公司如果再唔搞掂執笠㗎啦。咁我就帶住我幾個高層啦，所謂嘅高層咧，捲起衫袖就落鋪㗎啦，落鋪砌㗎。落鋪直情係當時有70幾間鋪啦，我哋係即係睇下邊間鋪係最水深火熱嘅。唔夠人啦，或者啲人做得唔好啦，我會就落去㗎啦。即係話唔係 lunch 嘅之前咧，我哋就捲起衫袖就落去幾個人咧，就包住個廚房嚟做㗎啦。即係炸雞啊，就整葡撻啊，take order 啊，出去收盤啊，係咁做㗎啦。做完個 lunch 過咗啦，咁就同個經理傾下偈啦，又問下佢哋點啊，咁即係關心下佢哋啦。係。咁佢哋開始覺得咧。就咦，原來管理層關心我哋嘅喎，咁，OK，咁開始一個 momentum 喺度啦，因為我咁樣咧，其實頭嗰90日就係做呢啲嘢，即係落去開始一齊做嘢，唔好講咁多，乜都唔好講，做等人話 send 個強烈嘅信息出去咧，我哋管理層咧其實係同你一齊拼嘅，係，咁最後我就覺得呢個動作咧係真係感動到一啲有心做嘢，但係舊陣時係有心無力嘅人，係冇錯。咁佢哋開始 fall in 啊，即係意思係站隊啊，即係企喺我哋嗰邊，係就算我哋唔喺度，我哋唔可以同一個時間出現喺70幾間鋪噶嘛。但係就因為呢個信息傳咗出去，同埋佢哋會感受得到咧，就算我哋唔喺度嗰陣時咧，佢知道而家管理層變咗咧，佢哋會有心機做嘢，亦都係比較拼搏啦。喺3個月之內咧，其實我哋嗰個即係個出品嘅品質啦，同埋啲服務咧就好咗好多，真係唔即係唔風水都呃你10年8年。其實我做咗3個月之後咧，就開始啲生意翻嚟啦。OK，6個月之後咧，已經係叫做 break even 啊，即係本來蝕緊錢嘅，去到打和，然後1年之後咧，KFC 開始賺錢啦。
賺錢，完全就係因為做翻好啲食物同品質，做翻好個 operations 啦。當然啦，另一方面我哋需要marketing 咧，即係市場推廣嗰邊咧去做嘢，推廣翻品牌出去啦。咁各個環節都要做嘢嘅，但係最緊要就係做嗰啲分別。哇！呢個都係一個救世主的故事嚇，即係真係 turn around 嘅 business with 你之前可能頭先你講做ops 嘅 experience 啦，正正有呢個機會，亦都係去 demonstrate 啊，去試到嚇究竟我嘅能力可以點樣去扭轉咧？不過你話説咁樣講翻，我都 recall 曾經有一段時間 KFC 係好似好講得俗到都烏煙瘴氣嘅，入到去咧，好似啲 menu 又唔齊啊，各樣嘅，係有一段時間係咁。後尾就見到佢有少少煥然一新嘅感覺啦。咁我記得當年我再見翻你咧，就喺電視機見你同阿張繼聰好似做啲 promotions 啊。咁嗰時應該就落緊好多 sales and marketing 嘅嘢啊。咁呢個都係你一個咁多個品牌裏邊啦，一個好滿足嘅經歷啊！咁頭先你講呢個 case 咧，就喺個 business 裏邊的而且確係好重要。頭先你講要即係first 90 days 啦，了解嗰個問題嘅精要所在啦，就對症下藥啦，跟住又要做 sales and marketing 啊，又要搞翻啲 quality。咁喺咁多年 run 咗咁多個 business， 其實你覺得最重中之重會係乜嘢咧？即係策略係緊要啦 ，vision 係緊要啦，文化係緊要。對你嚟講，即係咁多嘅品牌，你嘅觀察啦，你自己 run 嘅，你覺得最重中之重會係乜嘢？重中之重就老土講句咧，都係一定係人嘅啦。即係你冇好嘅人，冇有心嘅人咧，你做乜都唔得嘅。當你有人同埋咧，令到佢哋有心做嘢咧，你就乜嘢都得。即係我覺得，即係乜嘢都可以做得到。即係呢個係我咁多年咧，每一個品牌我入到去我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每一個品牌我加入嗰陣時咧，其實佢都係處於一個唔係咁好嘅狀況嘅。慢慢唔同程度嘅狀況啦。但係就我每一次咧個切入點咧，都係先搞掂啲人先。搞掂嘅意思咧，就係話我要大家凝聚翻大家嗰個心。morale 啊，同埋喺即係提拔嗰方面咧，即係人才提拔嗰方面咧，就一定要知道邊啲人咧個質素夠啦，邊啲人有心啦，咁我就會好重用嗰啲人。而當然啦，在商言商，如果我發現有任何人咧佢個質素唔得啦，同埋佢亦都冇心做嘅，嗰啲我真係會 let go 嘅。呢個係一定要做嘅。其實我就用一個比喻嘅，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運動嘅。咁去做運動啦，定係睇啦。我特別係團隊運動，團隊嘅運動咧，我係最中意嘅。咁其中係足球啦。咁如果熟悉足球嘅人士咧，我相信佢都好明白嘅。如果一隊球隊要成為班霸，你一定要係有最好嘅領隊、最好嘅教練、最好嘅球員。但係都未得嘅。有時你知銀河艦隊都會輸波噶嘛。冇錯。咁你一定要令到嗰班人咧係有個士氣，有個鬥心，然後同埋齊心，咁咧先至會贏嘅。當所有嘅嘢呢啲齊備晒嘅咧，你要輸都難嘅。咁我係每一次入到一個 business 咧，呢個係我最重中之重嘅。咁你有啲咩嘅 magic 啊？咁去，因為人心咧，即係而家喺工作，我哋都知道好多唔同嘅 demand， 好多壓力啦。你係點樣去能夠攞到同事嘅心咧？咁我記得當年同你第一次接觸咧，你就好推崇啊，或者好 buy in 啦。Dr. Stephen Covey 講嘅領導嘅方式啊，個 principle based leadership，呢個會唔會都係你嘅 magic 咧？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喺管理一啲理念啊？係，其實呢個咧 Stephen Covey 嘅 Seven Habits 咧，其實可以對我嚟講係我嘅內功嚟嘅。內功，即係內功，即係話每個管理嘅人嘅同一個打功夫一樣嘅，有內功有招式嘅。武林高手咧，一定係內功又深厚，招式又多，又犀利。咁對我嚟講咧，我嘅內功咧就係 Seven Habits。因為我喺95年已經第一次接觸呢個 Seven Habits 啦。接觸咗之後咧，其實已經覺得呢樣好嘢嚟嘅。咁我一路去鑽研啦。去到2000年嗰陣時。當時咪同你一齊有啲商業嘅合作嘅，咁嗰時我就已經係成為一個 certified 嘅 Seven Habits 嘅 trainer 啦。所以對我嚟講咧，Seven Habits 咧即係7種習慣係
係入咗血㗎啦，即係對我嚟講係我內功嘅一層嚟嘅，即係最深厚嘅一層嚟嘅。因為我覺得咧係要去做好一個 business 啊，或者帶領一個團隊咧，我嘅 belief 咧，即係全部都係用 Seven Habits 去領導嘅。即係如果唔熟悉嘅人可能唔知我講乜嘢咧，但係如果熟悉 Seven Habits 裏面即係內容嘅人咧，都會知道裏面好多嘅嘢都係對住人嘅，即係話seek first to understand 啦，即係知彼解己啦，知彼解己 win 啦，即係雙贏思維啦。呢啲其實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啲好自然嘅嘢，我唔需要去諗，但係我自己就好自然咧對住任何人咧，我都會用呢啲 approach 啦，即係話我點樣令到啲人會同我一齊做嘢咧？好多時候咧，我唔當自己係 boss 嘅。好少話俾 order 嘅，我會真係用到 seek first understand。我好多時候都會問啲同事，我相信佢哋有智慧嘅。我第一時間都問：其實咧，你覺得點樣做會好啲咧？You never know。其實好多嘅同事佢心裏面都有佢嘅意見同埋佢嘅説話想講，爭在你問唔問佢哋。同埋咧，佢哋係因為貼近咧顧客啦，貼近前線咧，佢哋嘅嘢好獨到嘅，同埋係真係好有效，可以幫你做好嘅。你真係low hanging fruit 對我哋嚟講，你自己唔執就自己蝕底嘅。所以我好多時候咧都做一啲決定啊，或者去諗一啲嘢嗰陣時咧，我唔係自己坐喺度諗嘅，我走出去問任何時間都會攞到人哋嘅別人嘅資料啦，或者一啲眼光啦。另外雙贏思維都係嘅，即係話你要同人合作咧，你首先要嗰個人信你嘅。佢點信你咧？其實你任何時間都係諗佢有咩需要唔好諗自己，唔好淨係話我 boss 我要賺錢，我要你聽話。其實唔係咁嘅，係你要去睇下，咦？其實對方其實佢有咩需要咧？佢喺工作上有咩需要？好多時候我都係願意去付出去幫助佢哋，聽咗佢哋有咩需要咧，我去幫助佢哋，因為我覺得我幫咗佢，佢哋會幫翻我嘅。幫翻你，就係呢啲化學元素咧，令到我去到每一公司咧，都能夠好快速地去建立嗰個互相信任咯。當大家互相信任嗰陣時咧，其實就出咗 Seven Habits 咧裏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habits synergy， 1+1等於大過2啊，多過2。係，因為踢波咁啫嘛，你一個美斯搞唔掂噶，你都要後衞來援噶嘛，你任何時間都係11個人踢嘅，加埋場邊嘅工作人員可能10幾20個人踢嘅，咁場波先會贏嘅，得你一個贏。係啊 ，Alan 你咁啊，呢個係你一個好嘅內功心法啦。聽你頭先嘅故事，似乎呢個都係可以能夠去好快同同事建立嗰種嘅信任度嚇。你就由當初你話加入麥當勞 as 一個店長開始啦，到今日我哋見到你做到 general management 嘅 general management 真係要識好多飯。如果真係有一位同事我 aspire to be 唔係 specialist 我要擴闊，我要認識一個 general management 呢一個角色去 take up 呢啲 role 嘅時候，你覺得喺個 path 裏邊，你 looking back 你做咗啲乜嘢係讓你能夠慢慢可以升任到呢個咁具挑戰嘅一個角色咧？呢個問題其實牽涉嘅範圍都好廣嘅，即係話你從一個 functional 嘅人啦，即係話例如你淨係做 operations 或者你淨係做 marketing，咁你點樣轉型去成為一個管理層嘅人咧？咁呢樣嘢第一咧就要自己去檢視下自己，你係咪嗰類人咯？即係如果你我調轉嚟講，如果你係一個永遠都係 operations 嘅人，你覺得marketing 嘢我唔追夢。我就係 operations， 你自己意願都唔會去到，同埋你都唔會去培養你其他嘅方面啦。咁就冇意思嘅。咁你先天不足唔得噶啦呢種。先天不足。但係如果你有咁嘅心，你話我覺得我唔滿足於我做 function 喎，其實我好想去管理一個品牌咧。咁你有咗呢個背後一個 drive 啦，你就會開始去追求。咁去追求嗰陣時咧，其實係有啲嘢咧係會浸出嚟嘅，有啲嘢咧係需要去好 intentional， 即係有即係專登去做嘅。專登去做。咁點樣去浸咧？浸意思即係話唔係話你繼續做下先啦，咁唔係嘅。其實一個 general management 咧，最講咧就係個市場觸覺同埋個品牌觸覺。呢啲嘅
就唔係話天生嘅，冇嘢係天生嘅，就係需要咧你，但係你話有冇得學咧？讀書有得學，但係讀完之後都係一啲知識嘅學嘅，資訊談兵。你真係咧要去留意你嘅市場嘅發展啦，無論係本地啊或者係全世界係關於我係飲食嘅，咁我會好留意飲食啦。就算如果去做 general management 啦，你唔係限於淨係識得飲食咯，你環球經濟你都要都要知道，或者係我好多時候都會注意其他嘅唔同行業嘅公司嘅發展啊，例如話甚至Nike 啊、Google 啊、Tesla 啊呢啲你個 curiosity 要好高啊，明白，同埋要好 versatile，或者你係對乜嘢都有興趣，你先至會係做到一個培養到一個 common sense 或者 market sense 去管理好一間公司啊。呢樣嘢係浸嘅。我唔會俾到一個特定嘅方法俾大家，亦都唔會叫大家去邊個學院學，冇得學嘅呢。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真係有得學嘅，因為去到 general management 咧，你其實係需要其實各個 function 咧，你都識啲啦，唔好話專家啦。當然你專家嗰個 function 你唔使再學啦。但係好似我 operations 出身咧，我唔係 marketing 嘅人，我唔係 finance 嘅人，我唔係 supply chain 嘅，我唔係 HR 嘅。其實喺我個發展嘅路向裏面咧，我好有 intention 去學每一樣嘢嘅。我甚至乎咧係兩個途徑咧，一方面咧，我公司都會提拔 talent 㗎嘛。我以前係學生嗰陣時都話公司嘅 talent program 咧，佢哋都會去安排你去學無論係知識上去學咧，定係真係去嗰個 function 度咧，直情去做去學識佢去做識佢呢樣係必須嘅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亦都唔好咁被動，即係唔係話我唔選你嘅 talent program 咧，你就唔做。有時你唔係咁好彩，成日都俾人選到做 talent 㗎嘛。咁可以做乜嘢？選自己學咯，自己學。我嗰陣時咧，我記得我都未係俾人選去做 talent 嗰陣時啦，我覺得喂唔好等啊！我 finance 我唔係咁熟，我自己走出去讀課程嘅。即係 finance 呢啲嘢咧，就真係可以讀書讀翻嚟咁我自己去讀咯。咁又或者係其他嘅 function 咧，當我上司冇安排，我自己走去其他 department 敲門嘅。舉手 ，OK。舉手㗎，我真係去揾採購啊，揾 finance 啊，揾 marketing 咧，我自己預備咗一大堆嘅問題，我想知嘅，所以我走去問佢哋，揾佢哋，即係佢哋亦都好 welcome 我嘅係關係嘅建立啦。如果你關係咧，永遠都會容易啲嘅咁但係喺咁多方嘅學習方面咧，就會可以令到你係進入呢個管理層咯。要預備好自己。聽到啊，搭東個天地線啊，夠八卦，夠好奇啊！自己行業、其他行業啊，新聞時事咁啊，當然要問下自己係咪想 aspire 去做一個 general management 嘅角色啦。加埋頭先你講都好有 Seven Habits Be Proactive 啦，即係點樣可以去 connect 個 right resources 人物啦，可以喺嗰方面嘅學習。咁啊去到成個行業嘅發展啦，我諗我哋自己身處喺香港或者留意好多新聞都知道，成個飲食行業或者好多行業都喺度轉變緊啊，因為疫情啊、digitalizations 啊、網購，我諗呢啲大家聽好多啦。反而最尾想聽下你自己浸淫喺呢個行業裏邊，你睇到成個行業嘅發展嘅 trend 會係啲乜嘢咧？都想聽下你嘅洞見下。有啲大家都知嘅，我唔想喺度太多講太多啦。例如話 Covid 轉變咗啲人嘅生活啊，又消費模式又北上消費，消費模式又北上啊，呢啲我諗講得太多啦。反而有一樣嘢咧，都有人講，但係我覺得少人講，我想提一提，都唔係我自己嘅獨特見解嚟嘅，即係我去八卦啦，又睇下啲報道關於大陸市場嘅變化啦，香港市場我自己觀察啦，有一個咧就係兩極化嘅消費。呢個咧係出現咗喺香港，特別喺香港我感受最深，兩極化嘅消費。而呢個兩極化嘅消費咧，係連同咧有一個新嘅 terms 新嘅現象咧，叫做情緒消費。情緒價值用情緒價值去消費，即係唔係再消費再唔係一個 functional 嘅東西啦，係嗰個 emotion 嘅成分咧係越嚟越大，甚至乎有時係100%係 driven by emotion 去消費嘅。咁呢兩樣點樣去互為影響咧？就係話點樣兩極化咧？就係話而家咧
就係我哋飲食業基本上分三層啦，高端啦、中端啦、低端啦。咁近時咧各有各做嘅，三個中高低端咧各有各做。咁但係咧近呢幾年咧，你會發現咧中端嗰啲好難做，甚至乎咧好多中端嘅執咗笠。中端嘅意思係個價錢啊同埋級數係中端嘅。咁咧係 benefit 咗咧低端同埋高端嘅。咁低端係啲咩咧？即係例如話以咖啡行業計咧，就係話瑞幸啦，大家都知啊。佢哋喺大陸賣到9.9一杯啦，喺香港而家入咗香港咧，佢哋平均都20蚊一杯啦。咁佢哋進駐咧喺呢個經濟環境裏面咧，係都好多人因為經濟嘅問題咧，佢哋去trade down，即係話係有得飲就得啦，有得食就得啦。咁如果食方面咧，就係嗰個低端嘅咧2餸飯、3餸飯咯，啲街都係啦。咁有啲包餅店啦，即係嗰啲乜記包點啊嗰啲啦。係嗰度好多啊。即係話係10蚊8蚊就買個包就當一餐啦咁樣。咁呢啲咧就係低端嘅消費咧，就都吸咗好多客。但係咧，另外咧高端消費咧就同嗰個頭先嗰個情緒價值嘅消費咧係好有關係嘅，就係話咧，當啲人咧可以話去啲中端快餐店或者係中端嘅食肆咧，哇！你50蚊個飯好貴喎，咁樣，即係同一個人啦，佢會去話好貴嘅食飯，食呢碗碟飯好貴，我食開啲雙餸飯26蚊啫嘛，點解我要俾50-60蚊你啊？但係咧，佢 weekend 嗰陣時咧，佢可以走去一個 bakery 嘅，即係而家好多嘅 bakery shop 啦，買一件例如而家最興啦，Dubai chocolate 杜拜朱古力 ，Dubai chocolate 嗰件輕飄飄嘅撻啊蛋糕，我自己都去買過嘅，但我唔係情緒消費啊，我純粹係想探下市場，了解下市場。我買嗰個Dubai chocolate 嗰個撻咧，68蚊，60-70蚊哇，68蚊。咁一個撻68蚊，你即係同一啲人可以話我50蚊個飯貴，但係咧佢去買68蚊個杜拜朱古力，好開心。因為佢影相可以 share， 即係開心 share， 就佢覺得嗰個好滿足到佢嘅情緒。咁佢覺得嗰68蚊就使得好值啦。咁所以你唔可以從 functional 嘅角度咧去分析而家嘅消費。而家咧兩極化消費嘅情況咧，令到中間嗰一堆咧係都幾慘。其實如果以 Starbucks 為例咧，我哋都有面對咁嘅情況㗎，即係話我哋有少少啦，唔好太多。部分嘅顧客咧，去流失咗俾一啲比較低端嘅咖啡嘅。但係同時咧，我哋亦都遇到咧喺高端嘅咖啡裏面，亦都扯咗我啲客。我哋 in a way 咧我都有少少處於呢個中端嗰個困局嘅。兩邊夾擊喎，你有冇做到啲咩情緒價值嘅轉變啊？有嘅，我其實喺個產品選擇方面咧，有啲叫做 do's and don'ts 但係有啲有為有所不為。有啲不為嘅嘢咧，我一定唔會去低端度同你搶噶啦，因為咁樣咧，我哋個品牌會死嘅，即係個品牌價值會depreciate， 會跌得好緊要。所以而家我哋平均賣30幾40蚊杯咖啡咧，我好強調同我啲 partners 同事咧好強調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咧比起瑞幸嘅20蚊咖啡咧，其實咧相差係20蚊。咁我就話我哋咧唔會降價去20蚊。去同佢哋搶，咁我哋嘅品牌咧就會死嘅，因為飲開40蚊嗰陣時，你無端變咗20蚊咧，咁啲人開始會覺得你好似 cheap 咗喎，咁反而仲貴。咁我好強調咧就係話，我哋嘅咖啡嘅 formula 咧就叫20+10+10。OK，嗰20蚊咧，20蚊係咖啡本身，10蚊咧就係我哋對客嘅服務嘅溫度。因為我哋同瑞幸嘅分別咧，瑞幸咧就好強調咧，佢係一個 kiosk 嚟嘅啫，transaction 嘅，你嚟快嚟快去，手機落個 order 買咗個咖啡，我都唔知你係邊個，總之攞個咖啡走咁就算。我哋咧好強調咧就係話，你要識得個顧客，你要識得嗌佢個名，你要記得佢識得飲乜嘢，同埋你要招呼得好好，要佢坐低慢慢飲。咁呢個係我哋10蚊服務嘅溫度。另外嗰10蚊咧就係我哋嘅環境。我哋唔係 kiosk，即係我哋嘅 business model 咧，我哋冇 kiosk 嘅，我哋點都會有一個 coffee house 嘅 experience 俾翻我哋客咧。咁我一定要固守呢一部分，令到我哋值40蚊先啦。
呢個所以我哋係對低端嗰度我 differentiate 啦，睇下我哋同佢嗰個 gap 係有啲咩 gap 喺度，我哋係用啲咩嚟填補嗰個 gap 啦，用服務同埋我哋 coffee house 嘅 experience 嚟填補咗個 gap，令到我哋嘅咖啡值40蚊咯。咁另外咧高端嗰度咧，我哋有啲人會覺得你啲咖啡唔夠邊間高端咖啡正喎，佢哋賣50幾蚊一定係好好味㗎啦。咁你啲係快餐式咖啡。咁我唔會同佢哋去 argue 嘅，即係 argue 啦，唔會啦，即係 perception is reality 啊嘛，即係佢雖然佢嘅諗法未必係啱，但係佢覺得佢消費者有錢喺佢手，佢覺得就係㗎啦。咁我唔會得去扭曲佢㗎嘛。我唯一一樣嘢咧就係話，我睇下點樣去 match 到佢。咁喺呢部分咧，其實我當然而家係 work in progress 啦，我好多嘢都未完成嘅，但係我咧係希望咧喺我哋嘅產品選擇裏面咧，去提高我哋嗰個offer 價值，即係例如舉個例咧，我最近咧係Starbucks 推出咗呢個其實喺高端咖啡裏面咧，即係中高端咖啡裏面好一個好普通嘅產品嚟嘅啫，就係Piccolo 同埋 Dirty， 即係呢兩個，即係如果行內嘅人咧，我呢啲普通嘢啦，但係呢個 Piccolo 即係細杯嘅特濃嘅鮮奶咖啡。同埋 dirty 係一個凍嘅鮮奶咖啡咧，係標誌住咧係一啲叫做indie coffee 嘅 offer 即係啲比較即係你如果有呢啲 offer 咧，就代表咧你係識做咖啡。呢啲人係咁覺嘅咁我亦都覺得係嘅喎，有好多客咧走嚟，你號稱Starbucks 號稱係全球或者全香港最大嘅咖啡店，喂，點解連咁普通嘅一啲比較好嘅 Piccolo Dirty 你都冇啊？咁我又反問自己係喎，咁又唔得。所以喺去年咧，其實我就同我哋嘅總部咧去揮嘅，都揮咗一段時間，揮咗半年。終於 OK 啦，可以喺香港市場 OK， 俾我哋香港市場咧去賣 Piccolo 同 Dirty 咁初佢話呢啲唔係 Starbucks 嘅嘢，唔俾，咁一句講。但我要說服佢哋咯，但係用咗半年嘅時間說服佢哋咧，而家終於咧我哋全線咧都有唔係全線啦，應該而家我有60間度有 Piccolo Dirty， 唔係我考慮第日會全線啦。明白。亦都證明咗咧，我哋係吸引咗一班咧係比較 niche 嘅對咖啡有要求嘅人咧，係啦，就知道咦你哋終於有啲回應佢，我哋都吸納緊個班客。多謝李克分享你商業嘅智慧或者少少嘅秘密啊，點樣喺終端裏邊上下都可以去照顧到啦，同埋都 point out 咗而家嗰個兩極化，即係情緒價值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咁去到最尾啦，咁Alan 頭先你都多謝你嘅分享啊，都分享咗你呢30年喺F&B 品牌裏邊嘅唔同嘅故事啊。咁而家入行嘅人係唔知係多定少嚇。如果真係即係有年輕人啦，即係去 aspire to be 即係有個渴望入呢個 F&B 嘅行業，你會有啲乜嘢嘅advice 啊，或者有啲乜嘢嘅勉勵嘅説話？有嘅，就如果有任何人啦，特別係年青人咧，佢哋去諗佢哋嘅將來啦。如果係諗咩行業都好，或者你又係諗呢個做飲食業咧，我其實 always 個忠告時常俾佢嘅忠告咧，就係話就係 follow your heart， 即係話即係隨住你嘅心，即係你嘅諗法去做。唔好介意別人點諗，你中意就得啦。即係話唔好話淨係飲食業啊，就係話而家其實大家好多 slashes 噶嘛，你做你去踩滑板都可以係自己嘅事，你其中一個角色。去啲奧運會、亞運會都有類似嘅東西。咁你而家電競你都可以做全球電競冠軍咁樣。咁其實每做一樣嘢咧，你只需要你去中意佢，同埋中意得嚟咧係做到極致咧，其實真係俗語講句，老土啲講句咧，行出狀元嘅。咁我係以過來人嘅身份去講嘅。點解咧？你話今日你做飲食業唔好特別啫。我可以話俾你聽咧，我1980幾年畢業嗰陣時，我係俾人當怪獸咁睇嘅。大家可能好多你好似係Hong Kong U 係先讀 history 喎，咁啊入咗去 F&B 啊。係啊，嗱，1980幾年嗰陣時，Hong Kong U 畢業咧，就即係唔好啲講句就係天之驕子嚟嘅。
天之驕子。我所有嘅同學咧，唔係做政府嘅高級公務員咧，就 Big Four I-Bank 啊，寫字樓啦、大集團啦，咁係唯獨得我一個人走去做麥當勞嘅啫。係。麥當勞唔錯啊！我會話俾你聽，1980幾年嗰時咧，全香港麥當勞得38間分店，我即係一個好細好細嘅公司，我仲要係我加入去做分店嘅一個見習，洗廁所、煎漢堡包，咁托貨咁樣，咁就啲人真係當我怪獸咁睇嘅。我啲同學咧心諗：哇！你搞乜？你搞乜啊？畢唔到業啊？咁多工做係 ，OK。我成績都幾好喎，我畢業啊，係你即係點解咁樣做？我阿媽同我阿爸同我阿嫲咧，反對，三個都激死 ，OK， 激死佢。即係我係嗱，你哋而家又話而家年青人反叛啦，我要話俾你聽，我係一個反叛年青人嚟嘅，我唔聽佢哋講嘅啊，日日喺度嘈我話你可唔可以辭職啊？唔好做啦，咩麥當勞咁搞錯啊，煎漢堡包，你啲同學講啊。做晒銀行嘅喎，點啊？我唔理，我照做，我好開心。咁但係咧，你開心還開心，我唔係純粹為興趣開心而做嘅，我係好有目的，就係話我要喺麥當勞裏面咧創一番事業。咁最後嘅我嘅我因為有呢個目的咧，我就其實真係好努力去做咧，係希望咧喺麥當勞裏面去最至叻嗰個，即係喺能力上做嗰個。即係話頭先我所講話，你踩滑板都可以踩到世界冠軍，係咪？冇錯。我就係要煎漢堡包先到世界冠軍，呢個就係我目的。咁最後咧就我覺得我係成功啦，因為後來咧我喺麥當勞做一啲成績出嚟啦。我阿爸阿媽咧從舊陣時真係好現實嘅，見親啲親戚嗰陣時咧，佢哋唔敢講。唔敢講，而家做緊乜？唔係，係啊，嗰時唔敢講㗎。係啊，係，好明白。我做緊，你知啦，即係老人家要面㗎嘛，唔敢講嘅。但係咧，後來咧，我喺麥當勞咧做咗高層啦。佢哋第一時間咧一出去啲宴會咧，佢話：我個仔啊，麥當勞嘅，係好自豪啊，即係好自豪。即係當然我心諗，我話想咁現實啊，係嘛？咁佢得阿媽都係想關心你嘅背後出人頭地。但係我就暗暗歡喜咧，就話我做到啲成績出嚟咯，令到我自己開心咧，我屋企人都開心，唔令佢失望啦。咁所以我俾年青人嘅 message 咧就係你做咩都好，你要中意你做嗰樣嘢，同埋咧要做到最好，咁做咩都。多謝你啊！咁啊一個好嘅信息啊，follow your heart 啦。但係我諗聽下 Alan 嘅故事咧，你喺當中係一路有好多嘅智慧嘅累積啦，包括內功嘅鍛鍊啦，同埋咁多年咧好多唔同嘅挑戰啦事件咧去鍛鍊你嘅外功嚇。所以今日咧恭喜你啊！喺 Starbucks 同埋 Shake Shack 咧，應該係你嘅退休嘅地點啊！咁啊，不過 who knows 咁啊，可能 one day 咁啊，上天咧又 call 你另一個使命。咁啊，我哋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啦！我相信你嘅分享咧會喺呢個大氣電波啦，喺 social media 咧可以 add 到好多 value 咧，俾好多唔同嘅職場嘅人士。咁啊，再一次多謝 Alan，thank you。唔好係，thank you。